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豪啊，熱波熱波 cafe 嘅阿豪啊。咁樣呢，今日我就教大家整一個你哋平時喺我鋪頭食嘅薑蓉。點解我要做呢個薑蓉呢？就係即係3年前我個浸雞嗰個 video 出咗街之後呢，咁樣裏邊就有好多人問我，你教咗浸雞啦，點解唔教埋個薑蓉啦？咁樣就其實都好多啲熟悉嘅比較熟悉嘅顧客呢，其實都有問我豪教我哋薑蓉啦，教我哋薑蓉啦。咁啊，最終今日好啦，我就開始要教大家做我鋪頭平時你哋食開嗰個薑蓉。嗱，要準備整呢個薑蓉呢，首先要準備嘅材料呢係咩呢？第一個青葱，本地青葱啊，唔好買啲泰國青葱啊，唔香啊。青葱就100 gram 啊，呢一個呢就叫做中國老薑。刨晒皮，洗乾淨。呢個咧就300 gram， 跟住2粒大洋葱，跟住就250 gram 嘅食油。食油啊，俾個 tips 你啊，我平時屋企係用開呢隻嘢㗎嚇，香啲嘅嚇。好啦，跟住下一個係半湯匙嘅砂糖，1茶匙嘅鹽，同埋半湯匙嘅雞粉、雞精粉。講下呢個雞精粉啦，咁樣如果你要食到我鋪頭嘅味道呢，我係有擠雞精粉嘅。如果住家呢，你哋愛擠同埋唔擠呢，其實都 OK 嘅。只不過你係食到嘅味道同我鋪頭係唔一樣啦。依家呢，我哋就處理下啲材料先。首先青葱，我哋要切粒，不能夠攞 blender 嚟打下，一定要切粒。因為你 blender 嚟打咧，你係收唔到聽日㗎。你一打佢咧，佢會出嗰種佢汁出嚟咧，佢聽日就會變黑㗎啦。嗱，青葱切粒啦切粒切到咁嘅樣就 OK 㗎啦，擺埋一邊備用。嗱，個青葱切粒切成咁樣就 OK 啦。第二個就講到個薑啦嚇，咁首先就刨乾淨啲皮啦，洗乾淨啦，跟住你會切細粒啲啦。嗱，好似今日咧，我會用比較細嘅 food processor 啊，唔係 blender 啊，唔係打果汁嗰啲啊，我係將佢切粒嘅，用到比較細啲咧，變開我就要切細粒啲去容易打。咁樣如果屋企冇呢個咧，你用手剁咧都得，但係時間會好耐咯。嗱，你切到咁上下大粒就 OK 㗎啦。有人問我可唔可以攞嚟盅咧？我今日做個薑蓉係純粹同我鋪頭一樣嘅，所以我要你哋食到嗰隻薑嗰隻咬感，所以我係唔會盅嘅，因為盅咧會成個薑爛晒嘅，所以我就攞嚟打。嗱，個薑切到成粒咁樣就 OK 㗎啦，等陣我哋可以準備打㗎啦。到第3樣嘢就係呢個大葱啦嚇。有人問我用葱頭仔得唔得啊？印度葱頭仔得唔得啊？其實都得嘅，因為最主要就係要嗰個葱油味啫，所以今日我簡單啲，我就用呢個大葱去做呢個葱油味出嚟，有人問我用蒜米得唔得啊？其實我唔會贊成咯，因為你有青葱啊嘛，青葱同埋大葱嘅嗰個葱香味咧係好接近嘅，但係反而如果你用咗蒜米咧，就好似2個唔同嘅香油撞埋一齊咁樣，我會覺得怪怪地咯。好啦，切片備用。我哋依家就開始打個薑啦嚇。事關我今日準備到嗰個 food processor 比較細隻，可能就要分2、3次嚟打啦嚇。
嗱，冇打得太細，打到仲有粒感，即係咬落去仲有口感，係最靚噶啦。嗱，個薑就打好啦，冇打得太幼，打到仲有粒感，咬落去仲有口感，係最靚噶啦。薑呢個步驟咧未做完㗎嚇，仲係加多個步驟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嗱，正常嚟講，薑蓉你做幾多食幾多啦，但係如果你做份量太少咧，係好難去捉嗰個份量嘅。嗱，好似呢度咧300g 嘅一個中國沙薑，咁嘅份量，分分鐘一日你食唔晒。咁樣食唔晒咧，你點樣去收咧？你就一定要做呢一個步驟啦嚇。首先攞上嚟。將啲薑汁揸晒出嚟，你咁樣處理咧，你隻薑呢個薑蓉咧，你擠喺雪櫃1個禮拜都仲係好靚。嗱，如果你哋冇做呢個步驟咧，可能2-3日佢就會變到黑。同埋咧，佢可能會有少少起膠嘅呢個狀態嘅，就唔係第一日食嗰隻口感咗啦。嗱，有啲人中意飲薑水咧，好似我家嘅事頭婆咧，好中意飲薑水嘅。呢個薑水咧，你擠啲香茅，擠少少糖，煮一煮佢，其實係好好飲嘅。好啦，個薑汁正話處理好咧，我哋就依家開始落調味啦嚇。鹽、砂糖同埋呢個雞精粉，好，跟住我哋撈勻佢，撈勻之後咧，我哋嚟準備嗰個葱油啦。OK， 得火，紅英油。咁你可以用其他油嘅，不過我個人覺得就紅英油咁樣會做呢啲嘢咧，就會香啲。等到佢熱啦，你先至落啲大葱落去。好啦，個油溫差唔多啦，我哋依家將啲大葱去爆香佢。呢個大葱咧爆到佢金黃色咁樣就 OK 噶啦，唔好太燶喎。嗱，爆呢個葱油咧，你就不能夠太大火，因為你太大火咧，個葱裏邊嗰啲香味未出嚟，個表面上就已經燶咗啦。所以你一定要用中火嚟慢慢爆佢。嗱，你睇下啲大葱開始轉黃啦，少少轉黃啦，你就要準備好啦嚇。喺呢一刻咧，已經聞到好香嗰隻葱油味㗎啦。好啦，個油得啦，熄火。將呢啲葱咧撈上嚟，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再開翻火，將嗰個油溫再俾佢升高少少。嗱，呢個步驟點解我哋要將個油溫將佢升翻上嚟咧？係因為呢個油等陣我哋會淋落一個薑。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將個薑嘅青味去咗佢，因為我唔會將呢個薑係落去煮嘅，因為煮咗過後咧就冇一隻薑嗰隻口感。嘅油咧嘅溫度已經升咗上嚟啦，因為我見到佢開始起泡啦，熄火，將佢倒落去。嗱，個油夠滾咧，你將會見到炸呢個效果㗎。你每一次過倒晒，倒一啲仔，撈一撈佢，再倒，再撈。你咁嘅動作咧，先確保佢嘅薑，無論喺面響底咧，你都會去到嗰隻薑嘅青味。嗱，油咧就適當就好啦，唔好太多油。
太少油咧就唔夠香，太多油咧你食到好油膩，哦，即係話你表面上見到佢已經濕滿晒油，咁樣就 OK 㗎啦，啊！呢個一定要確保啦，因為正話你落去嗰啲調味啊嘛，確保佢撈到夠勻。好啦，跟住你我嚟最後一個步驟，青葱倒晒落去。好啦，跟住再撈勻佢。啊，你平時喺個鋪頭食開嘅薑蓉咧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嗱，今日我就一步一步咁樣好仔細你教識咗你哋呢個薑蓉點樣整啦，啊！咁樣白斬雞我之前都教過啦，你睇翻之前嘅視頻啦，如果係咁仔細都唔識嘅咧，嚟我鋪頭食啦，我煮俾你食。